Hello，大家好，我係 Dr. Matty。咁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呢個叫做脊椎狹窄症嘅。通常咧，我哋見一啲病人嚟求診有脊椎狹窄症咧，都係比較年長啲嘅病人嘅。大概係60歲或者以上咧，我哋都見好多時候佢哋嘅腰骨痛啊、腳痛啊，或者係嗰個腳麻痹冇力嗰啲咧，都係因為呢個脊椎狹窄症影響嘅。咁咩叫脊椎狹窄症咧？通常咧我哋可以喺 X 光嗰度睇到病人嗰啲嘅脊椎咧係比較磨損啊、磨蝕啊，同埋咧個脊椎與脊椎間嗰個嘅空隙，我哋叫嗰個罅咧，都係比較埋啲嘅。咁但係咧，因為喺 X 光上面咧，我哋只係睇到關節同埋睇到個骨骼，其實我哋就睇唔到佢裏邊有啲咩軟組織咧，係令到佢嗰個脊椎咧係狹窄咗嘅。咁通常我哋就會用一個磁力共振咧嚟到去睇清楚究竟佢嗰個影像啊、嗰個嘅關節啊，同埋嗰個嘅脊骨，甚至乎嗰個狹窄嘅情況係壓住邊條神經線，邊一啲椎間盤突出而影響佢嗰個症狀嘅。咁我哋點樣喺 MRI 嗰度睇到一啲正常同埋唔正常嘅脊骨嘅問題呢？好啦，呢一度呢，我哋有一個正常嘅脊骨嘅 MRI 啦。咁我哋睇翻個椎間盤喺呢啲位置嘅。咁個腰椎呢，其實係有5格啦。咁我哋數翻第5格、第4格、第3格、第2格同埋第1格嘅椎間盤嘅。咁你哋見到咧呢一度個空間呢，呢個係一個神經咁樣去行落嚟啦。咁我哋見到佢亦都冇椎間盤突出或者係壓住呢啲嘅神經線。我哋橫切面睇嘅時候呢，呢個就係我哋嘅椎間盤啦。然之後橫切面睇翻呢一個嘅中間嘅椎管呢，就係睇翻呢一度嘅。喺側邊呢度呢，其實有啲神經線呢，就係穿過去左邊同埋穿過去右邊，呢啲神經線呢，就會係去到唔同我哋嘅腳部嘅地方，所以我哋見到呢，而家呢一個呢，就屬於比較正常嘅脊椎，係冇狹窄嘅。好啦，我哋睇過嚟呢邊啦。我哋睇緊咧呢個咧就係睇翻呢個婆婆嘅 L4，即係腰椎第4個位啦。我哋喺橫切面嗰度，其實去慢慢推落去嘅時候咧，我哋都睇到佢咧係真係嗰啲骨刺都生得好多出嚟嘅，就嚴重咧係壓迫住呢個嘅馬尾神經線啦。咁呢一個婆婆咧，其實佢都好多症狀嘅，包括係隻腳行唔到啊，啲腳好軟啊，啲腳麻痹啊，個腰會痛啊，同埋咧佢有少少譬如係滲尿啊嘅情況出現嘅。患脊椎狹窄症嘅病人咧，最典型嘅症狀咧，就係佢哋變咗係譬如行以前可以半個鐘頭，佢啲腳都唔會軟嘅，或者係唔舒服嘅。再嚴重啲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可能行5分鐘嘅時間，佢哋都可能條腰覺得好攰，啲腳行唔喐，佢哋要揾地方坐啊，甚至乎烏低少少腰啊，或者係要踎少少啊，咁佢哋嗰個感覺咧會好啲，然之後再可以行路嘅。但係咧行得唔夠5分鐘，佢又開始咧隻腳又扯住又唔舒服嘅情況，咁呢啲都係比較典型啲嘅例子。如果患脊椎狹窄症嘅病人咧，如果佢嘅症狀係比較唔係咁嚴重的話咧，其實我哋做一啲治療咧，可以幫助佢舒緩個痛症啦，同埋舒緩佢嗰啲腳麻痹嘅症狀嘅。但係如果有啲病人佢已經係去到一啲腳冇晒力啊，甚至乎係有失禁嘅情況咧，我哋有機會咧係轉介翻佢哋去專科嘅醫生嗰度咧去做一個嘅手術嘅減壓治療嘅。咁除咗一啲保守嘅治療可以幫助翻個病人舒緩一下，或者係減輕佢哋嘅痛楚同埋嗰個腳麻痹之外咧，其實我哋都會建議佢做翻些少嘅運動，去幫助翻佢嗰個嘅血液循環啦，同埋令到佢個肌肉可以再強壯啲咧。盡量令到個症咧唔好再繼續差落去嘅。咁以下落嚟咧，我哋請我哋嘅 Pilates Trainer Olivia 去介紹幾個簡單動作俾大家做下，可以舒緩一下呢個脊椎狹窄症嘅症狀嘅。
我哋而家會示範6個動作嘅。首先第一個示範動作呢，就係躺平，可以擺一個枕頭喺個頸後邊做一個承托，然之後我哋屈膝，將膝頭哥拉向心口壓，大概係 hold 5至6秒，然之後重複第2隻腳都係拉上膝頭哥屈膝向心口壓，都係5至6秒。呢個動作係重複8至10次。第2個動作呢，預備動作都係屈膝，然之後將雙腳提起向心口壓，都係5至6秒，放翻鬆，停留翻喺地下，再雙腳屈膝向心口壓，重複都係 hold 住5至6秒。呢個動作都係維持8至10次。第3個動作呢，就係首先喺個腳踭嗰度做一個交叉重疊，然之後雙腿向上同埋向下，好似做一個搖晃嘅動作。咁呢個搖嘅動作呢，係大概搖8下為之1 set。咁我哋可以重複5至6 set。第4個動作呢，就係坐喺度啦，然之後我哋將左腳呢就搭喺右腳嘅膝頭哥上邊，將隻手呢就壓喺膝頭哥嗰度 hold 住5至6秒，放鬆，然之後重複再壓。呢個動作可以係做8至10次，跟住反方向第2隻腳同樣地都係咁樣做法。第5個動作呢，我哋都係坐喺度做嘅。呢個動作呢，當我哋係彎腰嘅時候呢，其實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嘅椎骨呢係打開少少個空隙。咁我哋坐喺度之後，就將個半身向前彎低，大概 hold 住5至6秒，跟住起翻身，唞一唞，休息一下，跟住再重複，都係彎腰向下，大概係 hold 住5至6秒。呢個動作可以重複8至10次。第6個動作呢，我哋可以利用一張台或者一啲嘅扶手，甚至乎一啲嘅欄杆，最緊要係捉實嘅時候呢係要穩陣。然之後呢，我哋將隻腳個墜心係向後，同埋個腰係拉後，嚟到做一個伸展腰嘅動作，大概係 hold 住15秒為之1 set。呢個動作可以重複3至4 set。下一集呢，我會再為大家解答多啲脊骨嘅問題嘅，大家可以留言俾我啊！如果大家中意呢個 channel 嘅，可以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㗎。下一集再見啦，拜拜。